第四次，你教我死咗啦，我陰公啊！嗱，第四次嚇，我記住㗎，呢度。喺度啊！你孭翻個袋出同我講嘢啦，跌咗落去啦條帶。8就咁打你嗰陣時你就。我係10幾周有喺度打。一定我好似你咁樣冇家教嘅。打啦！我係佢哋代表。家教。第11次，11。冇人哋冇好似你咁樣冇家教。12。13。有家教好唔計。12。13。俾掌聲佢。13。啱咪咁樣13。我忍你。我唔忍你，我繼續串你。畜生第5次，而家就可以分嘢啦。第6次。第6次。正啊！啊？喂，仲有冇啊？正畜生嚟嘅你。試下打我。你試下。我而家100幾兜有喺度。你係咪真係要開啊？我係10幾兜有喺度。喂，老豆。我10幾人喺度。你教人拍佢幾多人啊？哦，拍低咗。哎呀，人哋唔會咁嘅。打你老網臭開啊！哎呀，老豆。你哋佢個個都拍一場啫，都掟出去啦！我10幾人喺度。10幾人我打你都幫一插骨掟咗啦！拍低咗未啊，頭兄？畫緊啦。得個啦，個喂，我可以告你2條罪，第一恐嚇，第二爭啲打，爭啲唔計啦。第三，你老母俾掟出去啦！二台拍低咗啦，點解會？拍低咗。我哋呢度總共有6部電話，1部係拍你，5部係報警。有冇聽過君子動口不動手啊？一睇知你，佢所講嘅畜生啊，係嘛？佢所講嘅畜生。陰公啊，唉！